Hello， 各位同學大家好，我係 Miss Emily 啊。每次見到同學仔嘗試解釋呢個 idiom fly in the face of 咧，我都會笑爆嘴嘅，因為大部分同學仔都會解釋為咧面度有個烏蠅啊，或者飛撲落人哋個面度啊咁樣嘅。其實以上所講嘅咧都係錯嘅。其實呢句 fly in the face of 嘅歷史背景咧，就係嚟自於中世紀呢啲騎兵攞住鹿矛作戰嘅場景㗎。咁當時嘅騎兵咧衝鋒陷陣嗰陣時咧，如果係好勇敢咁迎住敵人嗰個面咧，直接咁衝過去咧，即係無視對方個威脅啊，非常之勇敢咁迎戰嘅話咧，我哋就可以話佢係 fly in the face of。咁後來咧，慢慢先延伸為咧唔理既定嘅規則去硬反抗嘅意思，非常之生動。所以喺 DSE 當中，如果我哋想某同學有意違背啊挑戰父母嘅意願嗰陣時咧，我哋就可以講 His decision to quit school flies in the face of his parents' wishes， 即係話佢決定咗退學，公然咁違背咗父母嘅期望。另外差唔多意思嘅表達方式咧，分別有 defy 啦，一個動詞，即係講一個人好反叛嗰陣時咧，我哋就可以講 She always defies her teacher's instructions， 佢經常頂撞老師嘅指示。或者 flout 亦都係一個動詞嚟嘅，講一個人咧公然無視規則啊、法律啊、常規嗰陣時都可以用嘅。例子就係 He flouts the school rules and uses AI to do his homework。佢違反學校嘅規定，用 AI 嚟幫佢完成作業。所以以上嘅幾個表達方式咧，喺作文度寫青少年自主 versus 家庭期望嘅主題當中咧，都非常之好用嘅。不過點講都好啦，俗語都有話不聽老人言，吃虧在眼前啊！所以青少年咧最好咧都係要聽話同埋守規則啊！我哋呢度規則好簡單嘅啫，like埋先走。